大家好，鍾意呢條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睇到呢個位啦，啱啱就有人落船喺灣仔嗰邊過嚟嘅，好多人出閘啊！而家呢個時間，咁我哋繼續行下周圍入睇有咩睇啊！呢度都有一個報紙檔嚟嘅，繼續去啊！我哋有啲水賣嘅啲報紙檔。咁隔離就變到一個香港旅遊發展局嘅，即係如果有啲咩旅遊上面嘅問題，我係入去揾資料嘅。另外嗰度有間華月結啦，呢間飯另外就有啲點心啊嗰啲賣咯，我睇有咩睇啊而家。呢度都有產品。啲紀念品嗰啲嘢，買紀念品嗰啲，我哋睇得起咁啊，望入去睇下有啲咩買啊，大概就有啲少少嘅紀念品喺度嘅，就大概呢啲啊。咁我哋出翻去啦，睇下仲有冇乜其他睇，繼續行出去啦而家。咁呢度就見到有間小紅芝麻，做賣雪糕嗰啲嘅。咁隔離仲有間71嘅。都幾多遊客人入去嘅，啲遊客啊，其他人啊，一邊買緊嘢，跟住再睇睇周圍另啲鋪頭啦。呢個就港式奶茶嚟嘅，就買珍珠奶茶嗰啲，仲有其他嘢買嘅，睇下有啲咩買。我哋再睇下另外呢邊啦，呢邊有嗰啲魚蛋喺賣啊，叉燒包啊、糯米雞啊、燒賣啊，呢啲大眾嘅呢啲腸粉都有嘅，長洲糯米糍啊、餃子嗰啲啊。隔離呢間就大公無私煲慶坊嚟廣東，咁呢個就賣嗰啲魚肉碗仔翅啊、嘢飲啊，就賣呢啲啊。懷舊嘅葱紅餅都有嘅，咁隔離呢檔都幾多人幫襯嘅，藥膏慶坊都幾多人幫襯，喺度食店啊，其他嘢啦。啱啱而家行過又有人落船咯，你見到呢度而家係有啲人落緊船嘅，我哋繼續去睇睇下有咩睇。呢間就好特別咯，每個人都有屬於自己的大海嘅。其實係一個餐廳嚟，餐廳呢入邊餐廳嚟，都有啲人喺度食緊嘢，同埋有酒飲嘅。因為最主要就係飲酒多。咁呢度有個天星維景遊嘅，有個攤喺度，可以報名睇嗰啲船啲。咁繼續行下，睇下仲有咩睇啊！咁呢個繼續行啦，呢個就巴士站嚟嘅，就寫話 H2K 嘅，往中環
單程有47.6嘅呢個機，呢架車就專係俾遊客，都好多人上啦。佢原來可以去到南車站嘅同埋摩天輪嗰邊。繼續睇下，哇！呢度都有架遊艇都幾靚啊！我哋睇睇先啦，呢個遊艇行過去睇睇先。呢個遊艇幾特別，啲燈飾都幾靚，同埋應該好多人喺度等緊，準備落船。行過去近少少睇睇啊，睇個情況。呢度有好多人喺度影相啊，唔知咩事咧，發生咩事咧？咁多人喺度影緊相咧，呢個咪唔得晒，呢個原來影個景，影個景嚟嘅。डैड को बोल दीजिए डैड को नहीं हुआ उनसे They could not do it. That was cute. 大家望到呢度啦，就係個天星碼頭渡輪嚟嘅，去中環嘅下層嘅，我哋喺度行入去啊！請準備好支付工具，多謝合作。要你下層等緊咩？等緊開閘，而家未開閘，所以都仲係企喺度準備上船。咁而家啲人就開始逐個行緊落嚟啦，出碼頭嗰邊，可能係去星光大道嗰邊啦，或者翻屋企啊，因為嗰度有個巴士站嘅。咁我係搭巴士翻嚟啦，定嘅啲，或者去尖沙咀嗰邊食嘢啊，娛樂下都有可能啲。好啦，水手哥哥準備開門啦。開咗門啦，都好多人行嘅。我哋而家都行啦，慢慢行我哋。你睇，通知你上船啦！而家未入閘嗰啲聽到呢個聲，第一時間上船，即係入嚟上船，唔係一陣就上唔到船嘅啦。哇！好多人啦，飛撲而去，揾位坐。我哋都睇睇環境先啦，我哋行去船頭嗰邊啦，睇下個情況啦，睇下夜景啦，呢位都有啲夜景睇嘅。不如企喺呢度睇睇啊，睇下夜景啊呢個。感受下坐船嘅感覺啦，各位。那紅燈街角架絲，晚風輕輕咁吹，城市瞓咗啦，留低換有隔虛無。呢個就係底層嘅景嚟嘅，即係我哋而家喺渡海小輪嘅底層嚟，最低個層。咁你睇呢個景色幾靚嘅，漂浮咁過去，開緊。我哋而家個方向就係前往中環嗰邊嚟，中環嗰邊嘅碼頭。呢個可以睇下個情況啦，咩景象啊？
船度吹下啲海風都幾舒服嘅。好啊，涼啊，即係感覺又唔熱喎，啲風涼爽嘅。又見到另外一個渡輪經過啦，佢應該又開往九龍嗰邊碼頭嚟。開始咗就嚟到碼頭啦。水平嘅碼頭。嗰邊中環準備落船去中環碼頭嗰個位置。同大家去睇睇摩天輪個位啊，睇個摩天輪咩樣。明顯係靚好多啦，睇到景都睇多咗嘅。呢度有瑞人咖啡。我喺呢度睇有景啊，喺上面望落去又有另一番感覺啊，睇得比較全面咧。觀景層嚟嘅，即係可以入去睇下風景嘅，唔收錢嘅，算幾好嘅。如果真係有機會啦，放煙花喺呢啲位置企喺度，望上去天空應該都幾靚嘅，睇煙花應該冇問題嘅，睇到。我哋上多一層睇下咩嚟啊？上邊就咖啡店嚟嘅，咖啡店閂咗門啦。平時啲人買咖啡都可以坐喺出邊飲嘢，一路欣賞風景。好啦，閂咗門冇嘢睇啦，我哋落返去啦。瑞人咖啡都有人喺度飲緊嘢咯。那紅燈街腳架絲，晚風輕輕咁吹。城市瞓咗啦，留低換遊嘅虛無。坐
上層咧，睇下咩感覺同埋收費啊，可以參考下，俾大家一個參考。同埋體驗下，即係坐上層同下層咧，有咩唔同嘅感覺？嗰度買飛上上層嗰度體驗下。行過去坐船咧，而家坐上層，今次睇個收費有冇唔同？我收費應該都唔同嘅，我哋睇睇。係咯，我哋而家入去睇睇啦，就可以落船咯。原來，咁我哋而家上船啦，佢未開，我哋仲有可以上到船，而家上啦。好，啱啱上到船，啱上船，睇啦，啲人都坐喺船度嘅。我哋喺船頭嗰邊啦，對住喺船頭嗰邊睇睇。我哋過去後邊睇睇先啦，一陣先行翻上嚟啊！睇個環境就咁樣啦。後邊有開冷氣，前邊又打開晒啲窗啊，冇冷氣嘅。咁後邊可能因為睇景又冇得，即係冇咁快睇到，所以啲人就開咗冷氣啦，即係開俾冷氣俾啲人舒服啲啦。但係我哋又選擇前邊，因為可以直接睇到開。又有海風嘅，但係而家吹雞啦，應該開船。開始喐啦！那紅燈街角架絲，晚風輕輕咁吹。城市瞓咗啦，留低換有嘅虛無。睇緊嘅方向就尖沙咀嚟嘅，有啲海風幾涼爽。另外邊就有個綠色嘅樹，即係啲大灣幾特別啦。那紅燈街角架絲，晚風輕輕咁吹。有啲海風。城市瞓咗啦，留低換有嘅虛無。上嚟睇一睇個香港，可以欣賞下夜景，唔錯，又係吹有啲海風。大家好，鍾意呢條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